咁好耐之前咧就拍過啲片係講整麵包嘅，咁已經隔咗一段時間咧。其實我而家整麵包咧又同嗰陣時以前做法咧又有少少唔同，咁當然有啲改進咗啦。咁咧就所以又想拍翻段片係講整麵包。咁咧就要整麵包之前，首先第一樣嘢咧就要叫翻醒我啲sourdough starter。咁我之前拍嗰段片點樣整啲 sourdough starter， 咁所以我唔喺度詳細講啦。咁你有興趣睇翻我嗰段片講點整 sourdough starter 啦。咁我今次最主要就係我喺雪櫃攞 sourdough starter 出嚟，要整醒佢，稍後先用嚟整麵包。咁咧就我今次我每次整麵包都係整2個㗎。咁咧就每次我就會喺呢度咧需要攞400 gram 嘅 sourdough starter 出嚟嘅。咁而我係每次咧都會預留翻100幾 gram 嘅 sourdough starter 喺雪櫃。咁所以咧呢度有100幾 gram 啦，接近200 gram 唔夠啦。咁於是乎咧我就要，因為我用400 gram 我要剩翻啲啊嘛。咁所以咧我每次叫醒佢咧我就會落300 gram 嘅，即係我會整300 gram 嘅 sourdough starter 落去，咁就然之後叫醒佢。咁300 gram 咧其實裏邊就係一半係麵粉，一半係水，重量計。咁所以我就首先就呢度係0啦，set 咗係0啦。咁我就落150 gram 嘅麵粉。咁呢啲係普通麵粉嚟嘅啫，係啲 organic 嘅 all purpose。好，差唔多多少少啱數。呢度150 gram 嘅麵粉啦。咁我之前都已經量定咗150 gram 嘅水啦，咁啊所以倒埋落去。差唔多啦 ，fit 到正，啱啱好300 gram， 咁就即係加多300 gram 落去啦。咁而家我就叫醒佢，咁去攪勻佢啦。咁啊攪勻咗之後，咁我就會揾條橡筋喺個樽外邊掹住，睇下陣間等佢升啦。咁咧，我估計呢樽嘢都要擺翻幾個鐘頭啊。咁如果升到有1倍高度咧，咁就即係可以用啦。咁我就會成樽嘢將佢擺喺呢一個室內溫度，即係20零度到啦。好啦，咁就我啲 sourdough starter 咧已經就見到啦，升咗1倍啦。咁即係已經叫醒咗啦，咁可以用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始整個麵包啦。咁首先咧就係我呢個包唔使猜嘅。咁我就會整一個600 gram 嘅白麵包sourdough。咁所以咧我首先會落500克嘅麵粉，500 gram 麵粉。咁呢就係高筋白麵粉啦，474接近啦，480幾。499啊，的咁多啱啦。好，500 gram 就用料非常簡單。咁啊500 gram 麵粉之後咧，就跟住就落2個茶羹嘅鹽。咁落咗鹽之後咧，咁咧就咁我落咗500 gram 麵粉啦，咁我就會落200 gram 嘅 sourdough starter 落去嘅。咁呢個 sourdough starter 係100% hydration， 即係話如果200 gram 嘅 sourdough starter 咧，裏邊就包含咗100 gram 麵粉、100 gram 水，即係話總數咧500 gram 麵粉加100 gram 麵粉，即係總數咧呢個包就600 gram 麵粉㗎啦。咁咧就已經落咗100 gram 水喺裏邊啦，因為你 sourdough starter 含有100 gram 嘅水。咁我呢個麵包因為係600 gram 嘅麵包嘅麵粉咧，我係用70% hydration 嘅，咁即係話咧係420 gram 嘅水。咁但係因為呢個 starter 裏邊又包含咗100個 gram 嘅水啊嘛，咁所以420 gram 減320 gram， 咁即係話咧，我除咗呢度500 gram 麵粉、200 gram sourdough starter 之外，我仲要再加多320 gram 嘅水。咁我稍後會寫低嘅，咁就即係容易啲去跟住個份量。咁我呢個係麵包係70% hydration 嘅。咁有啲人可能覺得70高啲嘅，即係如果你唔係好習慣處理，你可以由65% 開始做起嘅。65% 即係話總數麵粉係
600g 麵粉嘅話，咁你咪裏邊包含咪60% 係65%係水咯。咁你要計一計數㗎啦。咁就要將個沙兜 starter 裏邊，因為沙兜 starter 用200g 就有裏邊已經含咗100g 嘅水，咁你要減一減做啲加減數啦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啲加減數有問題啊，各樣嘅可以留言啦，或者係send 電郵俾我啊，我會答你嘅。好，咁啊，畢200g 呢啲 starter 落去啦。163。177，再加多少少。189。哦，搞掂203，少少多咗，唔緊要。頭先我講咗啦，就320g 嘅水撈埋落去。攪勻佢，咁呢個包就唔使猜嘅，但係要時間，沙兜就需要時間，咁就都幾長嘅時間嘅。咁將啲麵粉 make sure 即係撈勻佢啦。而家呢個動作就要做，咁就係好黏嘅呢個時候，係非常之黐嘅，由佢得㗎啦，由佢黐。咁啊，盡量撈勻佢。咁側跟呢啲邊啲刮晒出嚟啦。好，咁跟住要做咧就係擺。咁第一轉咧，我係擺去30分鐘到啊，半小時嘅。咁其實咧，我整呢個包咧，嗰個方法咧係完全跟一個英國整麵包教人整麵包好叻嘅年青人，佢個名叫佢個網名啊，叫做 Ray with Jack。咁我跟足晒佢嘅方法嘅。咁我稍後或者我喺我啲留言喺下邊嗰啲 description 度，我都可能會寫低佢啲資料。咁我冚住呢兜嘢，咁我就會擺翻落半個鐘頭。大家夠咗半個鐘頭啦，咁我一做第一個步驟咧，就係要做一啲 folding。咁咧就呢一個係12 fold 嘅啫，要 fold 至少 fold 12下啦。咁就首先就擠濕張台啦，擠濕埋對手啦，擠一擠個包啦。咁另外就需要一啲咁樣嘅刮㗎，咁呢啲刮咧都整濕埋佢。咁然之後咧就將呢一嚿麵粉反咗出嚟。然後咧就盡量趁佢濕攤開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咁啊，初步搓成一個形先，咁然之後咧就將呢一嚿成嚿擺翻落去。嗱，其實呢個動作咧就已經係開始將個麵包咧標佢個表面嘅。咁而家呢度咧呢一個面一路都會做咗麵包嘅表面嘅。咁而家擺佢2個鐘頭，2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又翻嚟又會再做頭先類似嘅 flow 嘅動作噶啦。嗱，咁啊夠咗2個鐘頭啦。咁首先咧就要整濕佢先咧，將整濕做嘢個位啦。咁啊整濕埋自己嘅手啦。睇下個面咧就 smooth 咗好多。咁跟住咧就要用一塊濕嘅 scraper 就刮佢出嚟。咧跟住咧就要做6 fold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咁啊成嚿擺翻落去。
再擺2個鐘，咁又2個鐘頭啦。又係噴濕呢張台先啦，又可以睇到個樣啦，又 smooth 咗啦。同樣咧都係6瓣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咁又今次就唔係2個鐘啦，今次就可以擺佢1個鐘。好啦，咁啊又1個鐘頭過去。咁而家到而家呢個步驟咧，呢個步驟就係一個叫做 pre-shake 嘅步驟啊，即係話要將佢做一個初步嘅成麵包形嘅步驟。咁咧而家今次咧就唔用水啦，今次咧就喺個海面撒少少粉，睇下佢漲到漲卜卜啊！咁亦都咧喺個邊緣位置咧撒啲粉少少。咁呢次咧呢個 pre-shake 咧，就係做一個最初步嘅麵包嘅形，咁跟住之後就會做 final shake 嘅 final shaping。咁咧，咁啊又係攤開少少啦，盡量。咁呢個咧初步嘅啫，咁所以咧又係將佢擺翻落去1小時，咁就做咗 pre-shake 之後咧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準備定個 second proof 嘅籃啊，就基本上喺 eBay 有得賣嘅，淘寶都可能有。咁啊，滲少少麵粉上我個籃度啦。咁另外一個咧，令佢個麵包到時唔會咁容易黐嘅咧，就係再加啲粘米粉。OK， 咁啊搞掂啦。咁一陣間等1個鐘頭之後就去做 final shape 啦。咁又1個鐘之後啦，咁而家就做 final shaping 啦，即係最後將個麵包成型，咁就會放入個籃，頭先整咗預備咗個 basket 個Bellington basket 啦，咁跟住我就會雪過夜，咁又係撒啲麵粉先啦，咁咧亦都要喺個頂都撒定一啲少少麵粉上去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將
將佢擺入去個籃度啦。就其實嗰個 final shaping 嗰個方法咧有好多種方法嘅，咁就盡量都係增加個表面，即係最尾嘅個面，即係下邊呢個面嚟，增加個面個表面嗰個 tension。咁希望嗰陣做完之後，即係聽日做 second proof 之後咧，到時佢個面個 tension 最好力咧。咁到時咧，佢就去個做嗰個喺入焗爐嘅時候，佢有個 oven spring 爆開就爆得最靚。咁就因為我都 skip 咗好多啲整麵包嗰啲 jargon 嗰啲，我 assume 你識少少啊。如果你唔識嘅，就你可以問我嘅，因為如果我要好詳細咁講，就會好耐㗎啦。咁即係我 assume 你已經有啲基本整個麵包嘅經驗，咁你大致知我講乜嘢啦嚇。如果就真係有問題嘅，歡迎問我㗎。咁我就會咁樣成盒就包雪櫃，咁雪到聽日先再搞㗎啦。咁聽日可能而家都夜晚㗎啦，咁我就嚟瞓覺啦。咁聽日可能都係到黃昏時間我先至會搞佢啦，即係雪10零20個鐘頭係冇乜問題嘅。咁我嘅做法咧就係會將一個用個焗爐咧，就裏邊有一個 pizza stone 嘅，下面仲會擺個焗盤。咁跟住咧我就會開個焗爐開到最猛嘅，咁而家就 preheat 翻佢。15分鐘先啦，焗爐夠熱啦，咁我就將個麵包雪櫃即刻攞出嚟。首先手掹一掹個邊佢，因為唔想佢太黐。兩邊都撥一撥佢。咁跟住咧，唔好太大力。佢慢慢就會走出嚟㗎啦，地心吸力係會做嘢嘅，撥翻靚仔佢。跟住咧，掃走少少，咁你掃走啲麵粉就因為一入焗爐咧，啲麵粉就得個一陣燶味嘅啫。咁有人就中意咧，就開始戒啲花、戒啲剩嘅。咁我就唔會戒太多嘢㗎啦，因為我都唔係好叻手工嘅啫。咁我會戒少少啦。最重要係呢一刀中間嘅。咁跟住咧就會入焗爐啦，將個包就放落去個 pizza stone上面，噴少少水喺個面，倒翻佢落去。掹呢個出嚟，咁跟住咧，我會將個焗爐咧，我個焗爐就會校到去，淨係開下邊發熱線，我就會用高熱煮佢10分鐘。10分鐘夠啦，咁我跟住會做嘅咧，就將個焗爐校咗去吹風，即係上下發熱線都會着，咁但係將個溫度調翻低佢。調到200度到，咁今次咧我就會燒佢15分鐘。過咗15分鐘啦，咁我而家要做嘅咧就係將個包轉一轉身，咁等佢燒得均勻啲。咁咧就 final 15分鐘。夠鐘啦！相當正喎。嗱，個麵包咧呢個時候咧就千祈唔好搞佢，攤翻凍佢。呢個時候一切嘅話咧，啲蒸氣走晒咧，個麵包就反而唔鬆軟嘅。咁我麵包咧就攤到凍晒啦，咁當然係要睇下個成果係點樣啦。咁就等，嗱，相當靚仔啊！好，忍唔住，即刻要整嚿食下先。有咩正得過一個新鮮嘅沙兜，
跟住點啲醋同埋橄欖油食啊！咁啊，當然即刻要試下啦！哇，啪啦聲，哇，好正，太美味啦！啊，太好食啦！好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